跟住落嚟咧，我哋會介紹今日嘅講員嘅喎。一陣間出到嚟咧，你唔好見佢咧年紀輕輕喎啊！原來咧佢已經即係過往嘅職業咧喺黑道啦，同埋一啲即係色情事業裏邊咧曾經去工作過嘅。一陣間出嚟咧，你又唔好見佢靚靚仔仔、健步如飛喎啊！原來佢以往咧曾經有好重嘅病，甚至咧係全身咧都癱咗，喐唔到一段都幾長嘅時間。一陣間你見佢咧，可能都好內斂啊，好靜靜地咁樣啊，你睇唔出喎。原來咧佢已經咧係即係俾好多嘅聚會咧，被邀請去分享咧佢自己個人嘅見證，並且咧將佢自己嘅見證咧拍喺星火飛騰裏邊啊，成為燒炭18小時嘅主角。我哋咧掌聲去歡迎咧高子揚傳道。Hello， 大家好，歡迎大家今晚嚟到呢個福音崇拜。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我後邊呢張係咩嚟㗎？呢張大家知唔知道？呢張係 AM730免費報紙嘅報導嚟嘅，上面寫住燒炭18小時喎。唔知大家覺得燒炭係一件好光彩嘅事？大家覺得燒炭係一件好威嘅事，要周圍同人分享？我相信大家都覺得唔係嘅。咁我分享嘅原因呢，只有一個。就希望將愛我嘅神嚟到同大家介紹俾大家認識，讓呢個香港唔同嘅人都可以認識到呢個嘅耶穌基督。喺我未信耶穌之前同信耶穌之後嘅唔同嘅分別咧有好多嘅，其中一樣咧就係我以前係一個好內向嘅人嚟嘅，亦都唔識得點同人溝通。但係信咗耶穌之後咧，我今日可以同幾百人嚟到去分享我嘅見證，都唔驚，係因為咩咧？因為耶穌基督，我知道耶穌基督會同我面對我人生當中每一個係困難，每一個係挑戰。咁我喺未信耶穌之前呢，我係一個點樣嘅人呢？咁我喺屋企咧，裏面有4個人嘅，有我阿爸阿媽同埋一個嘅家姐。咁我爸爸呢係一個脾氣好大而且好自我中心嘅人嚟嘅，即係一有咩事唔開心啊，一嬲呢就會揾我出嚟打，揾我出嚟出氣嘅。衰在呢，佢就好爛賭添喎。咁一輸咗錢呢，就會揾我嚟打噶啦。咁而我媽呢，就係一個唔識得點去表達自己人啦。即係佢有咩事都收埋喺心裏面嗰啲。咁因為個自細咧老豆就冇交唔俾阿媽啦，所以咧佢就好細個嘅時候咧就已經出嚟做嘢。但係唔知道點解喎，佢揾親嘅工作咧都係一啲輪班嘅工作嚟嘅。咁好自然咧佢就好少時間嚟到去關心我同埋理我啦。咁而我家姐咧就係我同母異父生嘅，即係大家同一個媽但唔同老豆。即係我媽帶住我家姐嚟到教我老豆。咁我哋自細咧就已經好少溝通，好少傾偈嘅，因為咁嘅環境底下。咁因為咧我自細咧就已經覺得呢個家庭冇愛同冇溝通，咁讓到我咧就變成咗一個好內向同埋唔識得點同人溝通嘅我。咁去到青少年時期，去到中學嘅時間會點樣呢？好想去建立翻自己嘅形象。咁大家睇下呢張相，嗰陣係一個又瘦又白，好似女仔咁嘅樣。但係嗰陣咧會追一啲明星嘅打扮嘅喎。大家睇下呢張相，係啊，我嗰陣會學一啲明星嘅打扮嘅，雖然大家兩撇音都好似差唔多，但係咧就好唔同啦。大家睇到，咁嗰陣咧又得唔到其他人嘅認同之下啦，又瘦又白，又好似女仔咁啦，所以嗰陣成日都俾家同學蝦嘅。嗰陣咧又俾我喺呢個世界揾唔到一個人，其他人認同我嘅世界之後咧，又俾我揾到另一個世界喎。喺呢個世界底下咧，你無論係個樣幾肉酸都好，其他人都會認同你，甚至乎會跟隨你添。唔知道大家有冇見過啲好肥、好肉酸嘅黑社會嗰啲古惑仔啊？佢哋永遠都會有一個好靚嘅女朋友，同埋佢身邊咧永遠都會有一大班人跟隨住佢嘅。咁嗰陣咧有個比我高幾年級嘅學兄啦，咁佢咧就見我成日都俾其他同學蝦，咁咧就叫我跟佢，叫我你跟我啦，跟我之後就唔使再俾人蝦啦。咁我嗰陣就諗啦，與其俾人蝦，不如加入黑社會蝦翻人咪仲好。就咁咧就選擇咗加入黑社會咯。咁嗰陣因為又唔中意呢個嘅屋企啦，咁又唔中意翻學喎，咁啊就離家出走嗰段時間，跟住仲冇翻學添。我讀書咧未讀完中二咧就已經冇讀啦。咁嗰陣咧又同一班黑社會嗰班古惑仔又一齊住啊。嗰陣以為自己好開心啊，因為每一日咧瞓醒嘅時候咧都會同佢一齊吸毒啊。因為當你吸咗毒之後咧，就會忘記晒呢個世界，
唔開心嘅事情，其實咧係選擇緊逃避，唔想去面對。咁喺嗰陣時咧冇錢嘅時候咧，亦都試過喺街度搶人哋啲錢，亦都試過擒入人哋鋪頭度偷人哋啲錢嘅喎。咁嗰陣雖然覺得咁加入咗黑社會之後咧，就形成咗一個好暴躁嘅性格啦。因為嗰陣時成日都有一大班人一齊，所以咧成日都同人撩是鬥非啊，同人嘈交打交咁樣嘅。所以嗰陣時咧成日都出入差館。咁雖然嗰陣覺得自己都幾型啦、幾威啦，嗰陣成日都一大班人一齊。不過有一樣嘢好驚嘅，就係驚俾唔同嘅黑社會，即係其他嘅字頭嘅幫派人尋仇。話說有一次咧，大佬帶入間村屋入面喎，裏面咧有張長台嘅，台上面放晒啲刀，唔同嘅刀喺上面。然之後大佬咧就每人派一把刀俾，每人派一把遮俾我哋，叫我哋將啲刀咧放喺嗰啲遮入面。然之後叫我紮起佢，就帶我哋出去劈友，即係斬人。哇！我嗰陣幾多歲啊？我未讀完中二，12、13歲嘅喎，就要劈友嗰陣真係好驚。咁自從嗰次之後咧，我就慢慢開始疏遠佢哋，唔再揾佢哋，唔再同佢哋一齊玩。咁離開咗一種危險嘅生活之後咧，輾轉間咧去咗間卡拉 OK 裏面工作。咁起初呢間卡拉 OK 咧就正正常常、正正當當嘅。我嗰陣都好乖，好修心養性喺度打工啊，仲識咗個女朋友添啊嗰陣。咁突然間呢間卡拉 OK 咧一轉咗老闆之後咧，就變咗間色情嘅卡拉 OK 喎。咁我嗰陣就諗啦，喂，與其做生不如做熟，又唔係叫我出嚟做舞男係咪先？我做侍應啫嘛。咁嗰陣我就繼續喺呢間卡拉 OK 裏面工作。咁呢間卡拉 OK 當中咧有一啲黑社會嘅睇場。咁嗰陣咧就同佢哋玩得好埋，一收工咧就同佢哋落去 disco 啊，飲酒又剔嘢，即係又再吸翻毒啊！咁嗰陣咧卡拉 OK 有個主任嘅空缺職位，咁我就憑住同呢班卡拉 OK 黑社會嘅關係啦，之後咧就升咗做呢個主任嘅職位。喺短短唔夠2年嘅時間裏面咧，我由主任咧升埋做經理添。我嗰陣以為自己上咗天堂啊！點解咧？因為我嗰陣我人工啊〜係比我做侍應嘅時候多成6、7倍咁多。我而家一個做侍應嘅人工係幾多咧？13,000、14,000蚊左右啦。如果我嗰陣多成6、7倍，我嗰陣做經理嘅人工係差唔多成10萬蚊一個月。我嗰陣諗都冇諗過，以我咁嘅學歷可以揾到成10萬蚊一個月咁多錢。嗰陣唔單止有錢喎，仲有面添喎。嗰陣就連班卡拉 OK 裏面嘅睇場，我叫佢哋做乜都會做。咁不過因為呢個我嗰陣個女朋友喺我乖嘅時候識嘅。咁因為佢唔中意同呢班睇場啊，同呢班黑社會玩得咁埋啦，咁所以咧佢就叫我去考消防。佢又話你考到消防咧，我就同你結婚。咁喺嗰陣咧，因為我自己自細喺個唔健康嘅家庭長大啦，所以我就好想去建立自己一個健康嘅家庭。咁喺嗰陣咧，我就個女朋友叫我考消防，咁我就入紙申請考消防啦。咁嗰陣啲消防員朋友就同我講啦：喂，消防最緊要係咩啊？消防最緊要體能啫嘛，你體能合格就一定會請你嘅。咁我又收到消防處通知我體能合格咗，叫我面試嘅時間呢，咁我又充滿信心咁辭去咗我卡拉 OK 裏面嘅職位。嗰陣仲有記得有人問我，佢話：喂，Jason哥做乜有經理都唔做？我仲好自豪咁答佢話：我而家去做消防，我救火救人啊，而家唔做經理啦，好型咁嚟到去答佢。但係點知呢？我呢次面試當中失敗咗。咁我呢個自卑又要面嘅性格呢，就梗係唔會食回頭草，唔會翻去繼續拗撈啦。咁跟住呢，喺冇工作經驗、有冇學歷之下，做得啲咩呢？走咗去跟班消防走去做地盤。其實消防翻1日放2日呢，有2日好多時候都係做 part time 嘅。佢哋會帶跟住佢哋一齊去做地盤，去地盤打啲消防喉轆咁樣。咁嗰陣呢，好似由天堂跌咗落地獄嘅感覺啊！以前喺卡拉 OK 裏面咧，就日日都涼冷氣飲紅酒，但係佢做地盤嘅時候點啊？日日流汗做到隻狗咁樣，跟住佢仲要俾班師傅鬧喎。以前我喺卡拉 OK 裏面，我鬧人有啫，而家仲要俾班師傅鬧翻轉頭，嗰陣好唔開心。咁我嗰陣咧就覺得錢啊係唯一一樣嘢會令人尊重翻我同睇得翻起我嘅嘢，所以咧就選擇賭博啦，沉迷賭博。嗰陣賭馬、賭波啊，晚晚收工過澳門賭百家樂、炒股票，樣樣都賭。最後咧換嚟嘅咧係輸到申請破產。咁喺呢個時間咧，我個女朋友咧就同我講分手。咁我就諗啦，哇，唔係咁現實啊嘛！我做卡拉 OK 經理嘅時候，你叫我考消防，我就去考；
而家考唔到你同我講分手，完全都冇諗過係自己嘅問題喎。嗰陣完全將個責任咧推俾個女朋友身上。咁嗰陣就已經覺得人生已經去到谷底啦。嗰陣咧就開始收埋自己啦，唔想去面對呢個世界同埋人。咁走咗去嗰啲商業大廈裏面咧做保安，嗰啲唔使見好多人㗎嘛。夜晚你商業大廈嗰啲通常都係對住你隔離個 partner 嘅啫嘛，唔使見好多人嘅。咁嗰陣咧就開始收埋自己啦。咁我自覺已經人生去到谷底㗎啦，咁衰啦。跟住喺一次收工翻屋企嘅途中咧，個肚突然間痛得好犀利喎，痛到連行都行唔到添。咁我就 call 白車去急症室度睇醫生啦。咁急症室嘅醫生就同我講啦，話好小事啫，腸胃炎，食幾日藥冇嘢㗎啦。咁跟住咧，我翻完去食幾日藥之後咧，個肚仲係痛得好犀利喎，痛到連尿都屙唔到添喎。咁我就去私家診所度睇啦。咁私家診所嘅醫生就叫我照一張叫做顯影劑嘅 X 光片。咁照咗出嚟之後咧，原來係有粒腎石塞住咗條輸尿管。咁係嗰陣咧，令到我成個腎咧都脹大晒，成個腎都用唔翻，前後都唔到一個星期，成個腎都用唔翻。咁嗰陣好唔開心啦，好想揾朋友傾偈啦。而當時唯一一個我傾得到偈嘅朋友咧，當我揾嘅時間，先至發覺佢喺早幾日燒炭自殺死咗。哇！喺嗰陣完全掌握唔到自己嘅生命。你以為10拿9穩你嘅工作，你一定會考到消防㗎啦。點知咧，連你經理嘅工作都冇埋。你以為你個女朋友一定會成為你太太㗎啦。點知咧，連佢都冇埋喎。咁你諗住醫生話腸胃炎，一定係腸胃炎㗎啦。點知你信個醫生，連個腎都冇埋喎。嗰陣完全掌握唔到自己嘅生命。喺嗰陣冇錢、冇健康、冇親情、冇愛情、冇朋友，做人冇方向、冇目標，完全掌握唔到自己嘅生命。不過呢啲咧都未叫我覺得係最絕望。叫我覺得最絕望嘅咧係我覺得呢個世界揾唔到一份愛。一個冇愛嘅世界係點樣嘅咧？係好恐怖㗎，係成個世界漆黑一片，即係呢度熄晒燈咁樣，但係得你自己一個喺裏面。你無論點樣叫、點樣嗌，都冇人會理你，冇人會睬你。你要支援嘅時候，冇人會幫你。成個世界就係得你自己一個去面對，好可怕呢個生命。咁我完全揾唔到一個生存嘅理由呢。咁我就跟隨我朋友去燒炭自殺。我花成個月嘅時間嚟到係去籌備呢次嘅自殺。我特別呢，去啲冇消防設備嘅賓館，我要確保自己一定燒炭死得去。我特別揾啲冇花灑頭啊、冇消防設備嘅賓館嚟到去燒炭。咁卒之俾我揾到一間啦。咁我仲記得呢，我燒炭自殺前嗰晚呢，我打開個窗望住個天嚟到係去同即係鬧個天。我就話：我話如果呢個世界真係有神嘅，點解你要我遭遇呢啲咁嘅痛苦啊？如果你真係存在嘅話，我求你幫我攞走呢啲痛苦啊！一方面又喺度求佢幫我攞走呢啲痛苦，而另一方面呢，又喺度鬧，又喺度求佢幫，又喺度鬧佢點解要我遭受呢啲痛苦？佢精神分裂咁樣嗰陣，完全係唔知道自己講乜嘢。但係原來咁樣呢，都係同神一個嘅溝通嚟嘅。咁之後呢，神蹟呢就喺我身上出現。點解話係神蹟呢？我仲記得我嗰晚呢係7點鐘開始燒炭自殺嘅。咁我係開始封嗰啲門啊，同埋封嗰啲膠紙，窗邊啲膠紙。我要確保自己一定要死得去。但係到第二日清潔房間嘅姐姐呢，係1點2點鐘嘅時候先發現我燒炭。嗰陣係口吐白泡，情況危殆嘅。咁當我醒翻嘅時候呢，我係發現我係四肢癱瘓，完全喐唔到，淨係個頭同口可以喐得到。嗰陣呢，我就知道乜嘢叫做死剩把口啊！哇！嗰陣真係慘。當我醒翻嘅時候，我擘大眼，我見到我媽喎，我出奇啦，點解你早過上天堂嘅？唔知道點解一啲唔信，即係未信耶穌嘅人會覺得一死咗會上天堂啦。我嗰陣嘅理念都係嘅，一死咗點解你早過上天堂嘅？咁嗰陣我就再望真啲啦，就睇到個場景，睇到我身邊，我媽身邊會有啲醫護人員，有啲醫生啊、護士同埋病人。咁我就知道咧，死啦！今次想自殺都死唔去添。咁喺嗰陣咧，我就要插住胃喉，吊住鹽水，仲係要每一日着住呢條專包大人 pat pat 嘅包大人紙尿片添。大家諗下，如果你每一日都俾呢個包大人纏繞住你，你會點樣？你個心嗰陣真係好絕望啊！不過最慘嘅都未係呢樣嘢，
最慘咧係醫生咧連水都唔俾我飲，話怕我逐親會有肺炎。我嗰刻先知道，原來連可以飲水一件咁少嘅事都唔係必然，係恩典嚟嘅。咁我嗰陣我心裏面淨係得兩個字嘅啫，就係絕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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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絕望。因為你連自殺都死唔去，但係竟然成為一個就係個口可以倒死剩把口嘅人。哇！嗰陣就真係簡直絕望再絕望啦。咁跟住有一個院牧咧，就嚟同我傳福音。佢同我講耶穌愛我。嗰刻我就同佢講：耶穌點愛我啊？我今日瞓喺張床上面喐都喐唔到，你話耶穌愛我？咁跟住咧，佢就同我講話：耶穌愛我咧，係因為佢創造咗我，同埋佢為到我死。嗰刻我就回應佢啦。我話我唔想你耶穌為到我死，我就係想你死，你快啲走。咁嗰刻咧，佢就擺低咗一本叫做《忠信嘅見證集》呢本書仔俾我睇。佢話你有時間就睇下啦，咁咪走唔切啦，梗係。咁嗰陣咧，咁因為我喺醫院裏面又冇乜嘢可以做嘅，淨係個頭同口可以到嘅時間，唯一可以做嘅咧就係睇風景啊。咁嗰陣咧就俾我睇到一個好特別嘅場景喎。呢個場景咧，相信大家每一日都會睇到嘅。呢個場景咧就係我每一日同一個時間同一個地點，睇住太陽由東邊升起西邊落，東邊升起西邊落，每一日同一個時間同一個地點。咁我就諗啦，點解呢個世界咁有規律嘅？春夏秋冬唔會突然間變咗夏春秋㗎嘛，係咪先？唔會變咗夏春秋咁啊！大佬，咁你點解咁有規律嘅呢個世界？咁我再諗下，會唔會真係好似院牧所講，係佢個神創造咗呢個世界同埋我出嚟呢？咁我屋企人再嚟探我嘅時間呢，咁我就叫佢打一本忠信見證集俾我睇。咁當我睇到裡面有個嘅個案，有個嘅內容，就係有個癱咗嘅人咧，佢信耶穌可以行得翻。咁我就諗，我可唔可以好似佢咁呢？不過要我真係相信呢個神，都要相信呢個神愛我先得噶嘛。冇嚟相信呢個神，佢今日令到我咁樣都仲相信佢噶嘛。咁之後呢，我喺病床裏面，院牧就經過我病床。咁佢唔係住，佢都驚咗我㗎。我嗰陣我就話：喂，院牧，我話你點樣證明俾我睇耶穌愛我啊？你證明到俾我睇咧，我就信啦。咁嗰刻佢就話：你等一陣，跟住佢就走咗去。我就諗住佢係咪驚咗我走咗？咁跟住佢又翻嚟嘅時候咧，佢攞住呢本嘢，佢攞住呢本聖經新約全書。佢攞完呢本聖經同我講話：你睇完呢本聖經之後，你就會知道神有幾咁愛你。佢話你睇完之後就會知道神有幾咁愛你。咁我睇完之後呢，最震撼我嘅地方呢，係我睇到耶穌基督，佢為到我釘死喺十字架上面呢份嘅愛。嗰陣時我睇嘅時候就會諗好多嘅問題，我就會諗，佢話神愛世人喎，即係呢個世界所有嘅人，但係唔係呢個世界所有嘅人都識佢噶嘛，就為到佢死，係咪傻㗎呢個神？大家都唔會為到一啲唔識你嘅人而死㗎。咁跟住佢又話耶穌基督為到我哋死呢，係釘上十字架上面。大家知唔知道釘十字架係點樣？係呢幅圖咁樣釘住兩隻手，再釘埋隻腳。而釘嘅手呢，係釘喺你嘅手嘅手腕中間嗰條骨嘅中間。大家知唔知道幾咁痛？大家知唔知道中國都有個號刑係叫做凌遲處死嘅？大家知唔知道凌遲處死係點樣？凌遲處死咧係將有個劊子手將你身上面嘅肉一片一片一片咁切出嚟，切到你見到骨，切到你死為止。跟住有醫學證明呢，原來呢釘十字架嘅痛苦呢，係比起你凌遲處死呢係更加痛苦嘅。咁嗰刻我就諗啦，唯有耶穌基督，佢真係好愛我，以至於咁樣為到我死都甘心。唯有一份愛先會令到一個人佢面對酷刑，面對唔驚痛唔驚勝，佢都為到一個人去死，佢先至甘心。嗰刻呢，我就被呢份愛融化咗。咁我就同院牧講，我就話我要信耶穌。跟住我話無論今日我點樣變成點樣，我都要信耶穌。咁跟住呢，佢就教我做咗一個決志祈禱，同埋帶我做一個決志祈禱，同埋教我點樣祈禱。咁因為喺醫院對面呢，又冇嘢做，好多時間啦，所以我每一日呢都會好長時間嚟到係為到自己嘅病去禱告。我希望可以快啲好得翻，唔想成為我屋企人嘅負累。咁跟住我禱告咗個零禮拜左右啦，另一個神蹟呢又喺身上出現。跟住我啲手指慢慢開始喐得到啦，
可以喐得到，可以啲小朋友咁學寫 copybook。大家睇下呢張相，呢張紙就係我當時所寫。我嗰陣大腦啊，冇辦法令到我可以控制得到隻手，所以我嗰陣咧就係要好似小朋友咁學寫 copybook，練翻啲字翻嚟。咁跟住祈禱祈禱個零月2個月左右啦，連條腰都開始喐得到咯，可以落床坐輪椅咯。嗰陣就已經哈利路亞感謝神都嚟唔切啦，可以落床坐輪椅咯，唔使一世喺病床裡面咯，可以出到呢個世界睇下呢個世界唔同嘅景同風景同埋人物喎，可以睇到呢個世界。跟住祈禱祈多3、4個月左右啦，連隻腳都開始喐得到咯。不過嗰陣呢，我隻腳呢係咁樣㗎。我嗰陣隻腳呢係冇辦法踩到落地個腳踭，因為我大腦呢令到我冇辦法可以控制得到我隻腳踭踩到落地，所以嗰陣醫生呢就寫咗隻義肢矯形鞋，即係叫義肢矯形部寫一隻義肢矯形鞋俾我着。呢鞋呢有啲似呢隻嘅，佢又係個鞋踭呢係比較高嘅，即係有啲似而家啲女仔着嗰啲鬆高鞋咁樣啊。所以佢攝住我鞋踭，讓到我可以企得穩。我由5寸、4寸、3寸減到好似呢張相咁樣呢，都已經係差唔多好翻晒。大家睇下我嗰陣都仲係趌高隻腳嚟企，都冇辦法踩到落地。我仲係要掹住後邊條柱先企得穩嗰陣。到而家好似正常人一個呢，都只不過係大半年9個月嘅時間。就連我主診醫生佢都話一個神蹟。佢話做咗30幾年醫生，從來都冇見過一個病人啊，好似我咁大腦會受咁大創傷，可以康復得好似我咁好。佢話簡直係一個神蹟。聖經裡面有句説話好好嘅，就係在人不能，在神凡事都能。即係咩意思呢？即係我哋人呢，好多時候好多嘢都做唔到啊，但係我哋嘅神呢，就係無所不能嘅，佢能夠幫助我哋嘅。咁我因為喺醫院裡面受過好多醫護人員嘅幫助啦。所以我好翻嘅時候咧，好想去服侍翻一班病人。咁我就修讀咗幾個醫療嘅課程。咁樣其中一個嘅醫療課程裏面呢，就係講人體結構。咁我個老師就同我講，其實我人嘅身體係好奇妙、好奇特嘅。原來呢啲胸骨呢，係保護住我呢啲好重要嘅器官嘅。大家知唔知係咩啊？保護住我啲心同埋個肺嘅。呢兩樣嘢都係會致命嘅，你受咗損害之後。咁我又諗啦，其實我哋個口都可以生喺個頭上面㗎，我哋鼻都可以調轉嚟生，我哋可以咁樣出世嘅喎。但係點解我哋唔咁樣出世呢？如果你咁樣出世嘅時候落雨會點樣啊？如果大家而家出去會點樣啊？咁樣出世，飲晒水啊嘛，係嘛？咁大家有冇試過界選手啊？你個傷口會點樣㗎？會自己埋口嘅喎，好神奇喎！我哋個身體。如果你跌瘀咗會點樣㗎？會慢慢散瘀嘅喎。我哋身體就係話俾我哋聽，我哋係由一位好愛好愛我哋嘅神創造我哋出嚟，佢並且每一樣心思意念呢，都係為到我哋好，為咗保護我哋。我哋大家嘅手指毛啊，而家向全世界有幾多億人？有幾十億人喎，個個都唔同嘅喎，邊有咁特別嘅？係唯有愛我哋嘅神，佢創造我哋先會咁特別嘅啫。咁好感恩嘅呢。係響10年嘅時間，院務部咧請咗我做一個助理院務，我就可以幫助一啲嘅病人上病房裏面探一啲嘅病人，去關心佢哋，同佢哋一齊去傾偈，將我生命嘅故事同佢哋分享。咁我未信耶穌之前呢，我係一個好暴躁嘅人啦。咁我信耶穌之後呢，我去做義工，我去服侍翻一班醫院嘅病人，仲獲得社會福利署頒發全年服務時數200小時嘅義工服務金獎添。我又由以前同屋企人唔知道點同佢相處，好憎佢哋，到今日呢，會主動關心佢哋，約佢哋出嚟食飯，大家呢仲有講有笑添。我又由以前做人冇方向冇目標，到今日揾到自己嘅人生目標，呢啲全部都係因為主耶穌基督嘅愛。有神嘅愛喺我生命當中，我點呢？我唔再因為一啲小事咧而同人嘈交打交啦。我今日咧會懂得去寬恕其他人。以前你同我講話寬恕，我會覺得一個好軟弱嘅行為啊。你同我講寬恕，你根本你就唔知道，你根本你就冇料，你又唔敢去同佢面對。但係今日我信耶穌之後咧，我先知道原來要寬恕一個人，比你嬲一個人、憎一個人嘅勇氣係更加大嘅。我同大家講，如果你唔敢去相信一個自己覺得軟弱嘅宗教，
呢啲先至係你自己嘅軟弱。我再講多次啊！如果你唔敢去相信一個自己覺得軟弱嘅宗教，呢啲先至係自己嘅軟弱。有神嘅愛喺生命當中呢，我之後呢，我就知道自己讀書唔多啦，我就去修讀咗好多嘅課程。咁喺09年裏面呢，我就修讀咗一個嘅嶺南大學嘅文憑課程。咁上呢個嘅課程裏面呢，我就有一件好特別嘅事情發生咗，就係喺考試之前呢，大半班嘅同學都係商討緊點樣嚟到去出貓。有冇諗過大學嘅夜校都係咁樣？嗰陣咧我就諗啦，我就諗當時佢哋就話我哋寫喺隻手上面啦，出貓，寫啲貓紙喺隻手上面啦，又或者寫咗貓紙攝喺個衫袖裏面，我哋就出貓啦咁樣。咁其實考試之前嗰刻咧，我都有一個心裏面都有把聲音同我講：出貓啦，出貓啦！你一於出貓啦，你燒炭自殺過，你腦部嘅記憶有冇佢哋咁好，有冇佢哋咁快？你一定考包尾喎，你唔出貓係咯。但係又有另一把聲同我講喎。佢話：你唔好出貓啊！你係基督徒嚟嘅，你係我個仔啊！你唔可以咁樣做。咁最後呢，我都選擇冇去出貓。不過喺呢科裏面呢，我竟然攞咗係全班裏面最高分，最下邊嗰科 A 減嗰科。呢啲就可能係好多未信耶穌嘅人講：我唔信耶穌，信耶穌好多嘢都唔做得嘅。其實我唔係唔做得，我都可以出貓㗎。但係我知道邊條路係啱，邊條路係錯，我識得揀去行。耶穌基督會教我去行，就等於呢度大家都有能力去食白粉㗎。但係點解大家唔食白粉呢？因為大家知道食白粉係唔啱㗎嘛，所以大家知道點去揀自己嘅路去行。其實我哋耶穌基督會話俾佢哋聽，我哋邊條路係啱，邊條路係錯，嚟到去揀去行。咁有神嘅愛喺生命當中呢，我今日呢仲知道呢，我自己係。喂，咁快出呢張嘅？幫我打 PPT 係我太太嚟嘅，佢好想快啲出呢張相，應該係。咁喺我未信耶穌之前呢，我諗都冇諗過會有今日嘅生命嘅。喺我未信耶穌之前呢，諗都冇諗過會有今日嘅生命會咁豐盛同咁開心。我而家所擁有嘅呢，係我以前全部都冇嘅。我而家擁有嘅呢，係有翻我嘅屋企人啦。我而家仲擁有我一個自己嘅家庭添，可以出啦呢張相。而家擁有呢個自己嘅家庭，呢個女仔係冇靚嘅，我都覺得係。咁喺佢生命當中咧，神好特別嘅安排。佢係我初戀情人嚟嘅，佢係我讀過中學1年嘅時間嘅初戀情人。我哋拍拖嘅時間呢，其實大家都未信耶穌。跟住我哋10幾年冇見呢，喺街度撞返，跟住我哋大家竟然都各自信耶穌。之後我哋再次拍拖，今日我哋成為夫婦。今日咧，我擁有一個神嘅愛嘅家庭喺我生命當中。今日我仲擁有一班咧資深嘅同路人。要講呢班資深嘅同路人呢，就要講響11年嘅裏面呢班嘅弟兄姊妹。呢班弟兄姊妹咧，知道我11年呢，我又再次有腎石。咁嗰次又係同上一次一樣咁痛，痛到咧每6個鐘頭要打一次嘅嗎啡止痛針。嗎啡止痛針喎，大家知唔知道咩人打通常？通常都係臨死啊嗰啲人啊，癌症嗰啲人先要打嘅啫。咁嗰次呢，我話要打呢支嗎啡止痛針。咁跟住呢，每6個鐘頭打一次。跟住醫生呢，就照咗，原來係有2粒腎石喺個腎嗰度。咁跟住呢，佢又話同我排期做手術啦。但係因為政府醫院啊，排期都要排成3個月先至可以做得到手術。咁我呢班弟兄姊妹呢，佢每一日都嚟探我嘅。每一次咧都會買啲小禮物啊，或者每一次都會為到我祈禱。當我哋知道咗我要3個月先可以做手術之後呢，佢同我嘅傳道人就講：哇，我哋不如夾錢俾阿 Jason 去做私家醫院做手術。講緊手術費係幾萬蚊。咁不過好感恩嘅係，我之後呢，我突然間發燒，燒到39點幾度，仲係有屙有嘔添。咁醫生呢，就同我做咗一個叫做擴張尿道嘅手術。就係呢個手術，呢個呢係會將一個支管啊、膠管放喺我尿道裡面，或者我會有發炎。但係因為你呢個支管呢，就唔可以放得太耐，喺1個禮拜裡面呢，就要攞翻出嚟。咁之後呢，因為呢個支管1個禮拜裡面攞呢，咁醫生呢順手啊，就同我做埋個碎石手術，係咪好感恩？
感恩嘅係唔係呢件事喎？係感恩嘅咧係我知道我人生當中唔係在我孤單一個去面對我人生，我有一班弟兄姊妹嚟到去同我面對我人生當中每一個嘅困難，每一個嘅困境。咁喺2014年裏面呢，更加感恩嘅咧係我選擇我報讀神學院嘅課程。喺呢班嘅弟兄姊妹同埋教會嘅支持底下呢，我今日成為傳道人。喺我嘅生命當中呢，好感恩嘅係我信耶穌之後呢，神一路嘅帶領，神帶領住我嘅人生行喺佢嘅心意底下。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下一張 PPT？ 呢一張係咩嚟嘅？呢個係咩嚟嘅？大家知唔知道？呢個唔係 walkie-talkie 嚟嘅，呢個係一個 GPS 啊，全球衛星定位儀器。當一啲唔識路啊，唔識點去到目的地嘅人呢，佢會幫助佢去到嗰啲目的地。例如係嗰啲揸車啊或者去旅行嘅人，就好需要佢。人生當中最驚嘅係咩？最驚嘅係唔知道自己嘅方向，唔知道自己下一步應該點去行。但係今日我好開心可以介紹耶穌基督俾大家認識。喺我人生當中呢，未信耶穌之前呢，我好多選擇都做錯咗。我選擇咗加入黑社會啦，我選擇咗吸毒啦，我選擇咗賭錢啦，我選擇咗自殺啦。但我信耶穌之後呢，我懂得選擇啱嘅事去做。我懂得去選擇做義工啦，我選擇去同我屋企人和好啦，我懂得選擇去讀返書，我懂得選擇去做一個傳道人。喺我哋人生當中好多嘅問題出現，今日好高興可以介紹耶穌基督俾大家認識。以下落嚟有一段嘅經文想同大家一齊讀嘅，呢段嘅經文係記載喺約翰福音14章6節裏面，我哋一齊讀啦，預備起。呢度講到耶穌佢係道路，道路係即係咩啊？道路佢係會帶到你去一笪嘅目的地當中，佢當中咧係有指引性。如果你人生當中靠住我哋自己去行我哋人生當中每一段路呢，我哋好多時候都會選擇錯咗，我哋甚至乎唔知道下一步應該點去行，我哋好多時候都會揀錯咗自己條路去行，因為我哋人呢係好有限，所以呢，我哋需要耶穌基督嚟到去帶領我哋嘅人生去行我哋下一步嘅路，因為佢知道我哋下一步點樣去行。跟住呢，道路、真理同埋生命，真理同生命即係咩啊？真理同生命呢，就即係耶穌基督，佢係一個事實、真實。真實即係唔係假嘅意思，即係唔會錯，唔係假嘅意思。生命即係話耶穌基督佢係真神，佢為到我哋釘死喺十字架上面，死咗之後3日復活。頭先敬拜隊所講嘅復活節呢，就係記載耶穌基督，我哋紀念耶穌基督復活嘅日子。大家有冇慶祝復活節咧？有冇放假？大家都有放假，大家都攞咗呢個嘅耶穌基督嘅復活㗎。咁跟住呢，耶穌基督嘅復活呢，會帶俾我哋啲咩呢？帶俾我哋生命，帶俾我哋一份永遠嘅生命。因為佢從死裏復活啦，我哋只要相信咗嘅人呢，就得咗呢份永遠嘅生命。我喺醫院裏面工作咗一段嘅時間，俾我睇到呢好多好特別嘅人，例如你係老闆好啊，做老細好，定係做地盤好，定係做經理好，做律師好，你人生當中都係得一個嘅結局，就係死亡。死亡帶俾人啲咩呢？帶俾人一種恐懼同埋無助感，帶俾人無助同埋恐懼感。咁當中呢，我認識過一位做健身教練嘅病人。呢個嘅病人呢，佢好大隻，好 man 嘅。咁話說，我就係探佢隔離病床嗰位基督徒朋友嘅。但係每一次呢，都會經過佢病床喎。咁因為我探我朋友會經過佢病床，所以我每一次呢，都好想去關心佢，同埋去探佢，同佢講耶穌基督。但係呢，佢好抗拒耶穌基督嘅。我每次去探佢呢，佢都話：你有你信，你唔好搞我；你有你信，你唔好搞我。即係叫我唔好過去。咁之後呢，我知道咗佢原來係患咗個末期嘅癌症。咁話說有一次咧，我又經過佢病床咧，我睇見佢，哇！點解成身都黃晒嘅？大家知唔知黃晒即係咩意思啊？肝病係啊，佢原來患咗一個末期嘅肝癌。末期肝癌，
咁嗰次我又照常經過佢嘅病床啦。今次咧佢竟然叫我過去，佢入我過去喎。咁我就行過去問佢咩事啦。跟住佢話：你可唔可以為到我祈禱？哇！跟住我就問佢知唔知祈禱係咩㗎？即係當然唔係咁嘅語氣啦。我話你知唔知祈禱係咩嚟嘅？你知唔知祈禱係咩事嘅？跟住佢話：我唔知啊，我就係知道我每一次見你同隔離個基督徒朋友祈完禱之後，佢都好平安，好似好輕鬆咁樣。咁我就問佢有咩事為到佢祈禱啦。咁佢就同我講，佢就話：我唔知啊，我淨係好驚呢一刻，好驚面對死亡，我驚呢一刻我就走啊。佢好驚佢會走。我醫院嘅舒緩治療病房咧，探過都好多嘅病人，癌症嘅病人、末期嘅病人。我睇到嘅咧係信耶穌同唔信耶穌嘅人嘅分別。當中咧，信耶穌嘅人咧，佢知道自己即使要面對死亡，佢都知道唔係一個嘅終結。佢知道佢人生當中依然有耶穌基督呢個復活嘅盼望。大家睇呢張相，下一張。呢兩個嘅病人呢，係我舒緩治療嘅病人嚟嘅，即係難患咗末期病嘅病人。大家睇到佢點樣㗎？佢哋好開心㗎喎。尤其是我呢張相右手邊左手邊呢個嘅婆婆，佢咧每一次我去探佢咧，都係好似佢關心我多過我關心佢咁樣。每一次我探佢咧，佢都會問我有咩可以為到你祈禱啊？你今日工作順唔順利啊？佢每一次都會咁樣同我講。有乜嘢可以令到一個末期嘅病人，佢唔驚自己嘅死亡，佢會關心身邊嗰個人，因為佢知道佢自己嘅死亡唔係一個嘅終結。佢知道自己死亡之後會去一笪永遠同天父一齊嘅地方，我哋簡稱為天堂嘅地方。咁之後嘅經文就講到：若不藉着我，沒有人能到父那裏去。呢度講，如果唔藉住耶穌基督呢，我哋唔可以去到天父嗰度，即係唔可以去到天堂嗰度。可能好多人就話：喂，我做多啲善事，積多啲功德咪得咯，咪可以上天堂咯。但係佢哋唔知道罪嘅嚴重性係點樣。喺神嘅標準底下呢，罪呢，呢一個嘅心思，一個嘅意念都係犯緊罪。呢一個唔好嘅心思、唔好嘅意念都係罪嚟嘅。唔知大家有冇憎過一個人、嬲過一個人，或者妒忌過一個人？有冇妒忌過你身邊嗰個點解會有錢過我嘅呢？妒忌佢身邊嗰個點解會叻過我㗎？點解佢有才華過我㗎？點解佢成就好過我㗎？甚至乎佢靚仔靚女過我㗎？大家有冇試過？可能你話冇，我從來都冇呢啲念頭。我好神聖嘅，我一啲罪我都冇犯過㗎，一啲呢啲念頭都冇諗過㗎。但係至少你有一樣係犯咗嘅，就係你冇認嗰位創造我哋天父成為你嘅爸爸，冇認嗰位創造天父成為你生命嘅主宰。我用一個嘢比喻嚟去形容我哋嘅生命啊！我哋生命如果係一杯清水嘅話，而如果我哋嘅罪呢係一啲嘅墨水嘅話，哪怕你係一滴嘅墨水滴落去呢杯水當中，你犯咗一樣嘅罪喺你生命當中，你成個生命都會點樣啊？都會被污染晒。哪怕你加幾多個清水，你做幾多個善事，積幾多個功德，都唔能夠令你嘅成個生命變為乾淨。唯有我哋藉住耶穌基督，佢為到我哋釘身喺十字架上面嘅流出嚟嘅血，先至能夠洗乾淨我哋人生當中每一樣嘅罪。我唔知道大家今日呢，大家嘅問題喺邊度？大家生命當中有啲咩嘅問題，有啲咩嘅困難？但我哋只要將我哋嘅生命交俾嗰位愛我哋嘅主，我哋亦都可以將我哋嘅生命當中所選擇錯咗、所犯過錯咗嘅罪交俾佢。佢會洗乾淨我哋生命當中所有嘅罪，佢會帶我哋行翻喺佢心意嘅底下。日落嚟有首詩歌，我都想同大家一齊唱。呢首詩歌係叫做《恩典之路》。唱呢首詩歌嘅同時呢，我都想大家去留意一下歌詞嘅內容。大家留意下歌詞嘅內容。
是我的主，引我走正义路，高山或低谷，都是你在保护。万人中唯独你爱我，原是我永远不变的许，这一生都是祝福。一步又一步，这是恩典之路，你爱你手将我紧紧抓住，一步又一步，这是盼望之路，你爱你手牵引我走这人生路。